係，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啊！我哋又翻嚟啦，冇錯，係啊，意猶未盡啊！上次講，上次講到呢個停電啦、停水啦，係要點樣準備？係咁因為 Rhoda 上次嗰集你都有講過係即係喺巴黎嘅印度嘅時候，印度你講咗啦，但係巴黎你未講嘛？哦，OK，咁巴黎都可以講少少嘅，但係巴黎呢一個咧就係同天災冇關係嘅，係啦，只不過係停電嘅經驗啫。因為咧係啦，呢一個經驗係咩咧咁？嗰次去巴黎其實經歷咗兩樣嘢嘅，第一就係經歷咗地震，係啦，咁跟住第二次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個節日咧，而成個巴黎有24小時咧係唔會有電嘅，係啦，咁先講個地震先啦，即係因為香港又係嗰句啦，香港其實真係好少機會感受到地震，因為始終都唔係地震帶，當然。即係早輪喺緬甸啊、新年度去泰國嘅影響啊，都有一啲學生啊，即係佢哋香港都有可能地震咁。香港係啊，香港有可能地震啊，甚至乎有啲學生佢哋喺即係泰國嗰度，佢哋自己都有添置咗樓宇嘅時候，都發覺係真係有好多裂痕啊咁樣。咁當然呢一啲即係你上網睇大把啦。我都有學生響清邁嘅，都好驚嘅，係啦。咁而嗰次咧。我唔係第一次去旅行經歷地震，但係嗰次係比較明顯嘅一次，即係我第一次去旅行經歷地震就應該去台灣嘅時候，台北係啦，咁就係夜晚未瞓覺嘅，係啦，咁就坐喺度突然間覺得震啊震咗一陣，咁跟住個 friend 仲去咗沖涼。係啦，咁我沖完涼，我出嚟問佢：你覺唔覺得地震？佢話唔覺喎咁。後尾睇新聞咧，就見到係地震，不過係2.幾級，但係都已經 feel 到啦，因為你始終喺高嘅樓層嗰度咧，都會 feel 到有個 shake 啦。咁而嗰次喺巴黎咧，就係因為巴黎都唔係好多高樓大廈噶嘛，係啦，咁就住個地方咧，其實喺2樓嘅，咁啊同另一個學生一齊啦，喺瞓下天光噶啦，其實已經瞓下，跟住就係不停喺度震啦，即係瞓喺嗰張床度，突然間哇，點解喺度震嘅咧咁？跟住就你醒咗，你會究竟係我震定係四周圍震咧咁？咁然之後咧就佢震完。停，再震咗一陣，再停咁樣，都震咗，我諗有10零秒啦，唔算太耐嘅。OK，跟住我就問個同學仔，係咪地震啊？咁因為咁啱嗰陣時嗰個學生咧，佢係喺日本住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咁所以佢咧調翻轉頭就係都即係有經歷過呢一啲嘅地震啦。咁所以佢話係啊地震啦咁。咁佢又完全冇嘢喎。咁我咁點啊？我話要唔要再出去啊？咁我哋坐起身㗎啦，已經坐咗起身嘅。跟住佢話再睇一睇仲有冇震先啦。咁再坐多一陣又冇震咯喎。咁跟住我哋兩個就瞓翻啦。OK， 係啦，我見咁有經驗個個都繼續喺度瞓嘅話，咁應該都 OK 啩。Nothing you can do 啦，係嘛？係啦，即係當然啦，即係如果真係地震嘅話，其實第一時間應該走出一個空地，係啦，走落街唔好搭 lift 啦，出個空地啦咁。因為喺嗰一刻你一來唔係太長啦，係啦，同埋你都真係瞓到半夢半醒咁，所以又冇諗起呢樣嘢。咁啊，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啦。OK，但係真係呢一個係，如果萬一你哋去旅行係真係經歷到呢樣嘢嘅話，呢個就係必須要做嘅。如果你真係走唔到嘅話，就係真係揾一啲嘅大嘅地方，即係台底啊，大嘅一啲穩固嘅地方裏邊嘅底下度去匿埋咯。即係我聽過都有啲學生講咧，原來溫哥華成日都會有地震嘅演習嘅喎，係啊，咁我唔知佢有演習。係啊，佢有講過咧，即係細個嘅時候去讀書啊，原來係佢哋會寫張紙嘅小朋友啊 ，OK， 咁咧就寫封信俾媽咪 ，in case 有咩事嘅話咧，呢封信就係俾媽咪㗎 ，OK。而媽媽咧亦都會，即係屋企人啦，亦都會寫定封信俾小朋友嘅。萬一有咩事咧，你就係望住媽媽嗰封信，係啦，媽媽叫你嗱，聽住老師話，老師叫你去邊你就去邊啦，咁即係就係有呢一啲，我有聽翻嚟嘅。OK，呢個都比較得意，都幾好喎呢個。係啊，呢個都 OK 嘅。咁我唔知其他即係真係頻密會有呢個經驗，即係或者有機會啦，嗰啲地方係咪都係咁做啦？咁係啦，咁等同啊 ，sorry 又係岔開少少，等同即係之前我都有睇過咧，日本咪多地震嘅，日本嘅小學生咧，佢哋個書包啊，
原來個書包咧好貴嘅一個嘅，800蚊美金一個。哇！咁咧，係但係每個人屋企都會買一個咁嘅書包俾小朋友。係 OK，因為呢個書包裏邊咧係好多用途嘅。當然而家仲要改良版啦。OK，書包裏面有 GPS 啦，個書包萬一有水嘅時候係會浮啦，係即係有好多呢一啲嘅用處。其實係一個求生 OK，一嘅個求生包包。OK，所以每一個日本嘅家庭有小朋友咧，都會買個咁嘅書包俾佢。而呢個書包係由佢小朋友細個，即係我諗小一或者再細嗰啲咧，可以孭到佢即係可能小5、6咁樣樣。OK，係啦。 OK，咁呢個 on the side story 啦。咁啊講翻啦，就係喺巴黎啦。咁嗰次地震啦。咁而第二次有經歷嘅咧，就真係因為佢每一年咧有一個叫做festival，係巴黎嘅所謂嘅新年，巴黎自己本身一啲節日。係啦，咁佢呢個新年好特別，就特別在咩咧？新年除夕咧，即係話係啦，除夕嗰陣時咧，就佢每一個嘅 town 啦，每一個 village 啦，OK，都會有佢一啲嘅跳舞啊。咁呢啲跳舞咧就係一啲好大惡魔嘅公仔咁喺度攞嚟跳啦咁然之後咧完咗嗰晚佢當係慶祝嗰啲，佢當係慶典啦，同埋咧佢嘅寓意咧就係話喺舊嘅一年呢一啲嘅所謂惡魔，即係話一啲唔好嘅嘢啦。OK， 就隨住呢一個跳舞嘅儀式啦，去跨過新嘅一年，然之後到新嘅一年頭第幾日咧，就會將佢全部燒晒咯，就好似一啲舊嘅，即係好似中國人話衰氣咁啊，全部攤走晒咁樣燒晒佢咁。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嘅ritual 嚟嘅，係啦。而佢個舞殿咧，其實就係新嘅一年由12點鐘至到好似第二日嘅12點鐘，總之係24小時，係啦，係完全係晏晝12點啊，或者晚黑12點？應該晚黑12點咯。OK，係啦，定係第二日嘅朝頭早6點？唔係太大，應該第二日朝頭早嘅6點至到另一日嘅朝頭早6點。哦，咁因為成個日頭咁你都冇問題啦，朝頭早6點啦，係啦，然後係夜晚你要瞓覺啦，咁影響唔太大嘅。咁但係你始終都有當你6、7點太陽落山，咁至到你瞓覺12點，可能都有5個鐘噶嘛。係啦，咁都會有呢個時間啦。OK，咁佢早啲食飯，早啲瞓咯。佢叫你你可以咁講啊。Actually 咧，真正嘅巴黎人咧，佢哋嗰24小時其實佢哋唔係好食飯嘅，佢哋應該做 fasting 同埋做冥想。OK，咁啊更加咧飯都唔使煮。係啦，咁個24小時嘅 blackout 咧，其實係咩咧？咁喺佢哋嘅習俗嚟講咧，就係話俾大家知道呢一個去舊迎新嘅呢一個新年裏邊，就係將舊有嘅嘢放下，你要去反思翻新嘅一年，你點樣去迎接，點樣去做更加好嘅自己啦。OK，咁所以呢24小時咧，你哋係唔可以出門嘅，你只可以喺屋企裏邊。OK，唔會有任何燈，即係你哋自己自律去熄燈啦。OK，街出邊全部都唔會有燈嘅，電視台全部你開都係得雪花台嘅啫。咁即係佢其實係有電嘅，但係佢唔會供電咯。即係咁你開到電視有雪花。咁佢有電，但係你哋係要你哋自己自律咯，係啦，唔好開燈，係啦，唔好用電。咁我聽聞咧就係唯獨你可以出街嘅話咧，就係萬一你真係需要去醫院咯。係啦，即係呢一啲先至可以出街啦。其他嘅話，你只係可以留喺屋企24小時。呢個都幾好喎，我覺得。我哋應該學下嘅噃。係啊，即係去反思、去冥想、去回顧翻自己嗰一年過去嗰一年。咁而喺嗰年，因為咁當時我哋係遊客嘛，咁佢叫遊客點做咧？咁喺個酒店裏邊咁，我哋亦都因為我哋其實 book 嘅時候咧，唔知道有一咁嘅節日係我哋嘅時間喺嗰度。咁所以咧，後尾知道咗有個咁嘅節日咧，我哋就即刻 book 間好啲嘅酒店。萬一有啲咩，我哋都有嘢食，因為否則嘅話你冇嘢買啊，冇嘢食啊。OK，係啦，咁酒店會供嘢俾你食嘅。但係酒店佢會開燈嘅。唔會開燈嘅。都唔開燈。佢唔開燈嘅。佢話你哋每一個嘅遊客，你可以喺你嘅房間開燈。OK， 即係因為始終外國人你哋唔係 used to 佢嘅習俗啦，佢俾你喺房間開燈，但係咧你所有嘅窗簾咧要閂晒，因為出邊唔可以見到光。明係啦。咁而你出去食飯個 restaurant 咁樣啦 ，OK， 你行出去咧，佢只係有蠟燭喺地下嘅啫，少少嘅蠟燭俾你略睇到有條路。咁去到 restaurant 嗰度咧，佢都係點蠟燭嘅啫，每一台有一個好暗嘅蠟燭。
係啦。總之其實你望唔到你自己食緊啲咩嘅，真係暗到係咁嘅。OK，咁但係 at least 叫有少少嘅燈光咯。咁呢個就係嗰一次我喺巴黎嗰24小時喺酒店嘅安排咯。咁而出邊都啲人係真係好乖嘅，即係佢哋係每24小時就係留喺嗰個地方。就算喺酒店啦，佢哋就係嗰個 shift 就係一路咁喺個 shift 嗰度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一個人非天災而係人為需要嘅自動一個作為一個儀式嘅係啦，係啦嘅冇電或者係啦唔用電，其實應該叫唔用電嘅一個 practice 啦。正確。咁好啦，翻轉頭，我哋其實上集都有講過，新年翻落去係啦，我哋應該即係萬一嚇，無論係呢個係即係天災引起，或者係人為嘅系統故障什麼引起，咁我哋其實即係都需要有啲咩準備 ，just in case 唔係幾個鐘頭嘅事，可能係好幾日或者成個新年成個星期嘅事，咁你屋企又要有啲咩準備呢？嗱，上集講咗啦，即係電筒啊，我哋有嘅嘢啦，蠟燭啊，我哋有嘅嘢啦，甚至乎用太陽能嘅自電嘅嘢啦，我哋有啦。咁你亦都有講到水啊 ，OK， 即係一啲飲用得嘅水啦，甚至乎可能一啲乾糧啊、罐頭嘢啦，即係平時我哋都好少食罐頭嘅，但係都要有一啲喺屋企啦。咁甚至乎我哋嘅準備係準備到類似化粉嘅嘢都有。係啦。即係因為我哋有諗到就係話，如果香港萬一呢一個停電嘅時間或者停水嘅時間係比較長嘅，咁真係冇水供應去沖廁嘅話，咁可以點呢？咁喺外國呢就好興有化糞池嘅，因為唔係間屋都一定要用水入嚟去做沖噶嘛，佢哋可能真係落咗地下叫 septic tank 咁，跟住佢落啲化糞嘢，令到所有嘅嘢化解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去外國呢，就特登買咗一啲化粉嘅用品啦。OK， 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樣嘢啦。仲有點解要乾糧而唔係一啲任何雪櫃啊、冰櫃嘅嘢呢？因為一冇電嘅話，其實你冰櫃所有嘢呢，無論唔係啊，我而家冰櫃其實好多嘢啦，唔需要買任何嘅罐頭啦，真係你。一來你冇咁嘅火去煮啦，除非你又不嬲去開 camping， 有嗰啲 camping 嘅火仔。你啲電爐就冇晒啦。係啦，所以我哋亦都有 gas 爐啦，係啦，我哋唔會用電爐啦，我哋有 gas 爐，亦都有幾支嘅後備嘅 gas 喺度啦。甚至乎可能一啲嘅繩索啦，我哋都會有啦。萬一有啲咩事，我真係唔知會發生咩事㗎嘛。咁即係講緊嘅繩唔係我求其邊度嚟嘅繩，係真係人哋去爬山嗰啲繩啊，係可以 hold 你唔知幾多磅、幾多重量嘅繩索啦。當然一啲刀仔啊，即係甚至乎 BB 啦，吹 BB 咧，其實係而家呢一個時刻咧，係要同翻大家去講嘅。如果你哋去旅行，其實係更加需要每一個人咧，真係帶住個 BB 嘅。OK， 呢個亦都唔係，呢個係求生嘅一樣嘢嚟嘅。萬一你去旅行嘅時候有啲咩事情發生，你嗌到你氣都喘啊，都未必有人聽到你。同埋你嗌嘅語文，人哋唔識聽，你都大鑊啦。係啦，都唔會嘅。你 help 得幾次，可能啲人都會聽到你。但係你吹 BB 嘅話咧，其實會慳你好多嘅氣力、氣魄喺你可能已經係冇乜氣魄嘅時刻啦 ，OK， 去應用咯。所以呢一個係呢段時間我又有訂翻啲 BB， 即係方便你，即係真係要係。如果你去旅行嘅話，係隨手可以拎咯，唔係話我 BB 擺喺酒店跟住之後，我又愛行山咁，即係唔係呢一樣嘢啦。但係講起你話 help 呢個字咧，就算你識講英文啊，你唔覺得講個 help 字你要用氣去推佢出嚟嘅？都係啊。但係你救咧，救命個救咧，你唔使 help 咁樣 help 佢出嚟。咁冇辦法，呢個英文嘅語言。所以呢個係好弱㗎，呢個 help 字。係啊。咁所以唔好靠佢，即係個 BB 啦，係呢個重要啦。係。咁當然熒光棒都需要啦。OK。咁即係其實呢啲真係好多可能有做童軍啊，或者成日去露營嘅朋友仔啊，佢哋都完全係我呢啲我知啊，不嬲都有基本常識。但係你以前細個童軍，你大個咗唔係有嗰啲設備㗎嘛？係啦，即係呢啲會做啦。甚至乎我哋亦都有食水嘅
過濾 purification 食水可以過濾一啲河水或者咩水過濾咗去飲我哋有啦，係啦，即係當然有啲飲筒係佢本身嘅 filter 可以你直接喺河裏邊飲啦，又或者係有啲嘅 pills 啦，即係有啲嘅藥丸啦，係落一啲即係唔係咁乾淨嘅水而令佢淨化嘅，呢啲我哋都要有嘅。所以我哋都真係屋企都好多嘢，好幾箱呢啲咁嘅設備啦，仲要係有5桶好大嘅，即係人哋寫字樓用嗰啲膠嗰啲幾 lit 水嗰啲咁樣，係有嘅，真係都有喺度。咁當然我哋唔希望用到啦，但係上邊嘅信息就係話，當有事情發生，我哋可以 take care 咗自己，然後先去 take care 人。咁呢個即係就唔使自己跌咗一個恐慌狀態。不過今日好似時間都好快到。係啊，仲有啲咩要想同朋友講下添？譬如啦，你哋都可能啊，即係萬一你哋真係驚 ，OK，因為真係唔知會發生咩事嘅話，一個 safety system 啊，嗰陣時我哋都有諗過嘅，就係譬如可能有一啲 walkie-talkie 啦，OK，咁係可以如果大家都係住喺嗰區嘅，咁我唔知而家嘅 walkie-talkie 可以去到幾遠啦。但係我哋仲有嗰個時代，嗰陣時係12年前，係啦。咁可能會有一啲嘅地方啊，你哋去集合啊，甚至乎一啲防水袋啊，因為你唔知道一陣間會唔會有啲因為水浸嘅地方啊，浸濕咗你需要應用嘅嘢啊，即係好多呢一啲平時覺得好簡單嘅嘢啫，我未必需要用到嘅嘢，但係原來當你去走嘅時候，係真係需要應用到咯，甚至乎譬如啊。即係呢個當然我都冇懷疑啊，但我有時睇翻 Facebook 某一啲嘅朋友仔咧，佢哋可能住喺 Florida，住過喺即係 Florida 啊嗰啲，成日會有龍捲風啊發生咧，佢哋係唔會喺呢啲咩龍捲風啊或者香港個颱風嘅時候咧，即係打爆風球嗰隻就係沖個涼咯。其實佢哋唔會嘅，即係佢哋調翻轉嚟，當完咗之後我哋先會沖咯。因為你唔知道。真係會發生咩事咯？沖下你都衫都着唔切，周身滑潺潺咁，你點走啊？即係呢啲都係一啲哇！我真係冇諗過常識嚟㗎，呢啲真係係啦。又或者如果你死啦咁啊沖涼咁點咧？我哋直情係連洗頭水，當然你又唔好洗頭水，但係有啲叫洗頭粉咯。係，所以洗頭粉我哋都係有為自己嘅準備咯。係啊。OK，咁今日阿 Rhoda 分享好多，咁我哋下一集再傾下，有啲咩處方或者有啲咩身心靈有關嘅消息，同大家傾下。好，咁下次再見，拜拜。